早晨啊，大家，今日一早起身咧就見到呢一個功能，咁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係來自 Hikviu Popcorn 嘅。咁 Hikviu 大家知道啦，佢係一個 AI 好好嘅非常之嘅網站啦，就可以幫助做好多唔同影片啊、照片啊等等東西嘅。嗱，點解咁好嘢咧？因為呢個係關於到 storyboard 嘅。平時如果我哋咧要去 propose 嘢俾 client 又好，俾你老闆都好啦，你都要需要提供好多唔同嘅畫面出嚟俾佢睇嘅。因為你知道我哋 client 同埋老闆咧係冇幻想力㗎。因此咧，你要做好多唔同嘅照片，好多唔同嘅一啲準備好多 material 啦嚇，就俾佢哋去睇下，咁你想 visual 啲乜嘢畫面俾佢哋，咁佢哋先可以大概知道，哦，原來你想咁樣嘅意思係嘛？咁嗱，以前咧我哋用手畫啦，即係畫好多唔同嘅 storyboard 出嚟啦，之後咧我哋就會用照片啦，跟住咧我哋而家有咗 AI 嘅話，就用 AI 咧幫我哋去 generate 去生產一啲照片出嚟啦，咁樣等等嘅嚇。咁但係咧，問題就係而家咧，你如果用 AI 嚟去生產照片嘅話咧，可能唔一致嘅。第一張嘅故事係咁樣，第二張咧故事咧，顏色走咗喎，個感覺唔同咗喎，角色調亂咗喎，等等東西。所以咧 Hikviu Popcorn 就係幫你解決呢一個問題啦。佢可以將好多你唔同嘅故事線嘅故事統一化去顏色啊、燈光啊，甚至乎嗰個 mood 咧都可以幫你去製造出嚟嘅。點樣講咧？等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啊！大家都畫面上啦，呢個咧就係佢嘅主頁啦。Hikviu Popcorn Next Gen Storyboard Generator， 好嘢啊 ！Try Keyframe， try 下啦。OK， 所以嗱，佢主要咧就係點樣用咧？佢就可以將好多你自己想要講嘅故事嘅照片就掉晒落去。OK， 之後咧你就去講解下你想講嘅故事線咁樣咧，佢就去一次過性咧幫你每一個畫面咧都做晒出嚟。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就要 upload 啲照片上去嘅。咁我今日咧想 upload 個照片咧，就譬如講好似就係我自己嘅樣，個床、北京牆，跟住唱歌。OK，upload。嗱，呢四主要咧，而家你放4張相落去。咁嗱，其實咧你睇到每一張相咧，佢本身嚇嗰個顏色咧都唔一致嘅，甚至乎可能個畫面咧都奇怪怪，就廣告嘢添。所以咧，而家就要透過呢一個 popcorn 咧 ，Hikviu 嘅 popcorn 咧，嚟幫你製造一個故事線，一個 storyboard 出嚟，兼可以將佢嘅顏色、佢嘅 vibe、佢嘅成個嗰個感覺咧係統一咗佢嘅。越講清楚個指令嘅話咧，佢嘅成個感覺咧就越好嘅。咁我講the character 咧woke up from his bed mobile。好嘢啊嚇 ！Red mobile and walking to car park, getting ready to drive to town and stand by to go on stage to sing。好簡單啦，個指令係好簡單啊。咁mode 咧 cinematic。And snowing winter 咁就搞掂啦 ，generate 啦，就咁嘅咋，佢等，好啦，等咗咁耐之後咧，嗱，佢又攞出咗個畫面出嚟啦，咁你可以睇到佢成個畫面，包括就係我嘅服裝嗰張床嗰種清楚度啊，個 details 啊，你睇下，係幾好嘢啊！你睇我個人，我件衫仲係着翻同樣件衫，爭同車話靚車喎，想點啊？跟住我眼神，你睇係幾一致啊，一模一樣嘅眼神咧。之後我上台唱歌，哇！咁你有晒呢個 storyboard，你立即可以 download 晒落嚟。之後咧就係交俾你嘅 client 睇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故事線啦，解釋俾你聽啊，一二三四咁樣大概嘅故事，統一晒個 mood。仲有嘅喎，如果你覺得好似唔係好啱啊，你仲可以咧就 edit 呢個 keyframe，我覺得我想加啲嘢落去啊，想改佢嘅故事啊，什麼東西等等。嗱，甚至乎你每一個畫面咧個 scene 咧，你仲可以加嘢，可以改嘢。所以令到佢咧就更加咧嚇就係完整嘅。咁你越 details 嘅話，你下載咗落嚟啦，你就可以立即咧 show 俾你嘅老闆睇。嗱，除咗圖片之外咧，你仲可以就係 animate 佢嘅喎。哇！呢個真係不得了啦嚇！我哋就立即 animate 咗佢先。好啦，邊隻 keyframe 咧？最後嘅 keyframe 邊隻咧？我就可以option 咗啦嚇。我哋可以唔係嚟，我哋可以俾佢一個畫面先，就講佢啱啱係 waking up
waking up from the bed generate。到時咧有少少攞命嘅咧，就係可能咧要等啦。等嘅時間就真係有少少棘水嘅，不過 is OK。我哋睇下上下網先，有咗啦，第一幅。不過呢個雪呢係我嘅頭皮嚟嘅喎。跟住你做完咗呢成個嘢，你就可以立即咧嗱，你跟住除咗之外咧，你一有咗照片，你甚至變成 video 嘅話咧，你就可以咧將呢樣嘢就交俾客人睇，唔單止有圖，仲有畫面睇添。所以你嘅 presentation 又好，你嘅呢一個 proposal 都好咧，都會加分好多。一早起身，我發覺到一直以嚟自己好似缺少啲嘢。今日諗住一早去晨運，但係發覺到頭皮好似好多。我諗住兜個圈，兜下兜下，終於去到現場，喺後台大家歡迎我。重點唔係呢樣嘢，重點就係我可以再上返台唱歌俾大家聽。係咪好正咧？咁希望呢個亦都幫到你啦。呢個就係 Hightfield Popcorn 新嘅功能嚟嘅，新嘅 features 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去研究下，我覺得非常之正嘅。尤其是 Hightfield 裏邊咧有好多特別嘅特效啊，AI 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工作嘅。大家不妨去研究下。咁呢個我少少分享啦，希望咧呢個幫助到你，亦都咧俾到少少嘅 value 俾你哋啦嚇。記住訂閱 like 同埋 share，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喂 Hightfield Popcorn 正。